好啦，大家好啊！嗱，好快咧就已經過咗上半年咯喎，而家咧就入下半年啦。嗱，今日咧就係8月7號咯喎，係咩日子啊？立秋啦，得唔得？立秋咧好快咧就過埋立秋咧，就過埋個立冬之後咧，就丙午馬年咧就過啦。咁啊迎接紅陽之劫嘅年份咯喎，就係嘅乙未年啦嚇。所以今個月份咧，佢屬於立秋。立秋咧就係由8月7號至到9月8號前呢個月咧就丙申月。嗱，馬騮呢個火馬騮咧好麻煩㗎嚇，天干係火，地支係陰金，燒到個金都溶晒啦，係嘛？所以唔怕嘅，都係真金啊嘛，紅爐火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咧都會衝幾個生肖嘅，人生自害就會衝啦嚇。首先就係馬騮、老虎、蛇同豬都係相衝嘅，所以今年咧特別加倍小心，會俾人哋呃啊，身體健康會差啊，或者中 Omicron 啊，有車禍啊。嗱，車禍係金嚟㗎嘛，火就克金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大家特別加倍小心，尤其是個地煞都會開親會跌親嘅。咁所以長者咧、老人家咧，60歲以上咧就帶支係龍頭拐杖，係龍頭拐杖龍咧，因為同嗰個馬騮嘅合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可以開咗嗰個叫做係天解星，能夠解脫咗所有唔好嘅嘢咯。咁如果其他生肖嘅，唔好理你咩生肖，12生肖都得嘅。咁啊，首先咧就2粒土核啦，咁就土核咧就係化凶為宜啦。況且呢個月份咧7月14啊，鬼節啊，得唔得？你信唔信鬼啊？信㗎，咁就要小心啲啦嚇。咁啊，帶咗土核咧可以辟邪鬼咯嚇，或者係無草啦嚇，都可以辟邪鬼嘅嚇。咁可以幫你防凶化吉咯。如果小人當道嘅話咧，咁就帶住3粒嘅欖核啦，或者係1粒嘅菱角啦，都可以幫你驅除小人嘅喎，好唔好嚇？尤其是今個月份咧，老虎、馬騮、蛇同埋豬揸車要加倍要小心啊嚇，得唔得嚇？因為有車禍啦，況且咧而家呢個月份咧特別多颱風㗎嚇，颱風啊雨水多，同埋熱到咧個人咧都38度熱嘅嚇，咁啊國內咧已經打緊颱風啦嚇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所以咧個海豚都去咗嗰邊啦嚇，嗰啲應該係遊輪嗰個地方啊，所以變得係麻煩一啲嘅。所以大家祝願大家福星高照，好運齊來，得唔得？嗱，同埋呢個月份啦，鬼節啊，7月14就開㗎啦嚇，7月初1就開鬼門關，開足1個月嘅，7月30號咧就地藏誕，咁就閂翻個鬼門關嘅。咁所以咧，信唔信有鬼啊你？信唔信都好啦，信者就有啦，不信者無啦，好難講㗎，撞到鬼嘅咁。